我哋用咗幾耐上到嚟啊？3個字之內啊！哇！你係咪又要除褲俾大家見到你個姑姑啊？快啲！我陳浩南海瓜就係唔妥你吹咩？超得意啊！接炮啊！今次我哋去壽神山，試嘅路線係我哋先會喺深水灣嗰度出發，然後經深水灣道直接上到去壽神山嘅山頂，再落山經過壽山村道落到去鄉村俱樂部結束旅程，全程大約2.2公里。Hello， 我哋皮長之我哋今日啊去一個勁短程嘅地方。因為咧依家都仲係夏天，咁我哋就專登揀翻啲短啲嘅路線啦，咁同埋可以瞓晏啲先出門口。呢個係你嘅重點啊嘛。咁咧，咁我哋今日咧揀嘅路線咧係比以往嘅都要短，咁但係應該未必好多人去過嘅。咁係主人主人抱抱介紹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今日就特別去試下呢一個路線，咁為大家揭開一個新嘅行山嘅地方啦。咁我哋今日要去嘅係壽神山。耶！因為有錢人嘅地方啊，但係並唔係住喺度，只係去佢後山嗰度作反咋。咁壽神山咧嗰一度咧下邊係有沙灘啊，跟住隔離又有海洋公園啊，嗰啲係應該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嚟嘅。係啊，呢個係豪宅嚟噶嘛，因為壽神山。所以應該就勁舒服咯，個 view 會。上網睇過咧，都唔需要話點樣爆林啊成啊，所以我哋咧兩條都着咗短褲啊。希望咧我哋唔會俾蚊咬，同埋咧希望唔會真係有蜜草啦，因為咧都頗為驚蜜草啊！一着身短褲咧就有啲驚啊！所以今日我哋希望我哋嘅旅程順順利利啦，唔使俾蚊咬啦！耶！首先我哋搭巴士嚟到深水灣站落車，再向後行，然後過對面去深水灣道，沿住斜路一直向上行。我哋去到個上山路口位啦，應該係呢一度啊，有條黃絲啊，見到啦！哇，咁烏哩馬查嘅，原來呢度死啦！呢度啊，仲有個短褲添。我哋上到嚟咧，右邊有個鐵閘咧，左邊呢度應該係，但係明顯咧係黑雨嗰啲咧，落雨嗰啲沖爛晒啦，應該好多蚊啊！好彩我有蚊怕衰啫，朋友。我哋呢度上去都幾斜喎，但係都幾清晰嘅，係嘛？係咯，我哋記得唔使爆林啊。OK 嘅。我哋嚟到呢度有個大斜坡啊，濕咗啊，但係咧左邊呢度有條繩啊，佢話好拉線啊。係啊，小心啊，真係要。睇唔睇到啊？我見到啊。所以咧要捉得好緊，同埋好拉多蚊我想話。我哋隔離呢個係斜坡位啦，啱啱嗰個。而家我哋上到頂點咧，向左行，佢話好密喎。好介，我要着褲啦，真係。哇，咁大鑊啦！我冇褲着喎，點搞啊？我以為呢一個係唔使爆林嘅喎。佢唔使爆林啊，不過佢生得好快嘅。我哋勁快上到去第一個標高處啊！但係咧呢個唔係壽神山嘅山頂咯。當嘅係啊！今日結束行程啦！我哋用咗幾耐上到嚟啊？3個字之內啊！哇，好快！約莫咯，唔知啊。仲要係經過頭先嗰個醒醒地帶添，同埋俾蚊圍咯。好靚喎！靚啊！哇，好靚喎，真係。呢個山頂位影相都唔差㗎。呢個就南朗山海洋公園啊，樓下係海馬林，嗰扎嘢就海洋公園嗰啲卡哩卡勒城咯。呢個係咪玉桂九啊？呢邊應該係啊。我哋就喺呢一度躝上嚟嘅咯，個 Deep Beach。我哋標高處呢個位咧，就係呢一度咯。而家呢一個位，我哋咧，你係咪要除褲啊？又快啲！我哋呢個直隊咧，你係咪又要除褲俾大家見到你個姑姑啊？快啲！成個源頭山嗰個咧就係壽神山啊。係啊，呢一個咯。係啊。不過大家都唔好忘記啊！佢話要除褲啊，俾大家睇姑姑啊。除咩褲啊？黐線！快啲！黃標啊！黃咩標啫？你都慣咗啦。似唔似源頭山？有啲似喎。邊度似啊？似唔似大金鐘啊？先樓。你睇下你個姑姑似唔似源頭山？頭先樓下就金鐘，呢個就大金鐘咯。你睇下你個姑姑似唔似源頭山？快啲！我哋要落一落去，跟住再去前面嗰個源頭山咯。睇住線啊，就好似上次嗰個海邊咁樣。好啊好啊，好線喺度。
我哋行咗少少有少許密咧，前面又開始變翻冇唔密咯。呢條絲帶好過癮啊！過嚟睇下。咩啊？同阿韓仔個雀雀一樣啊！咩啊？牙籤啊？係啊！韓仔下次要除褲俾大家睇下係咪牙籤？你證明下自己啊！你大嗰句，你證明啊！我哋又嚟到一個大波板喎，幾靚喎呢條路其實。喂，上面有烏鴉，我陳老南海烏鴉就係唔妥你吹咩？你咩年代啊而家？但做嘅就唔好做啦！我哋離開呢個波板又繼續進發咯。而家重慶揾緊喺邊邊上咯。如果我咧就會呢一個位咯，因為上面有一啲踩開咗嘅位咯，就唔似呢邊嘅，所以似係呢個位咁樣穿上咯。見唔見中間有條路？見啊，跟你啊！小心踩到呢條馬鹿仔啊！哎呀，好可愛啊馬鹿，超得意啊！督下佢咯，我以前細個成日督佢哋。我哋喺呢度上去啊！哇，咁濕嘅咁嘅好似。上面有流水啊 ！Fuck！哇，真係有流水喎！你睇有啲流水淙淙喎。行快兩步啊，做乜波啊？好啊好啊好啊！拜拜拜拜。嗰個地真係好多流水喎，應該同早幾日咧落雨有關。你仲講到嘢咁犀利嘅，好多草蚊。我睇唔到喎。係咩？喂，如果我哋喺黃竹坑嗰邊上咧，呢邊落線到 PK 喎，我哋又差唔多上到去個頂咯喎。見到個不知名嘅嘢喎，呢個咩嚟㗎？呢一度咧係咪有個水缸啊？係啊，呢個水缸先至係壽神山嘅山頂啊！即係我哋個標高池啊！係，即係話我哋咧頭先嗰個源頭嗰個頂源頭山呢一度咧，就係壽神嘅頂咯。咁我可以嚟料㗎咯喎！咩叫嚟料啊？接炮啊！哦，哇！前面有個呼啦圈喎，唔係呼啦圈，真係個圈喎。呢個壽神山頂咧冇乜嘢睇，呢度有啲字係唔知咩字嚟嘅。呢個水箱咪已經棄用咗啦，已經。溫馨提示下你啊，呢一帶好多蜜蜂啊！咁閃咯，即係呢一紮咯，係呢度都有隻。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咪就係你所講嘅呼啦圈啊？石屎路正喎，極度闊落喎，而家條路乜料？喂，點解又有個嘢嘅？係咪又要攀過去、攀落去啊？呢邊有得出，但我唔分條路點行啫。呢個咧原來係軍火庫嚟嘅喎，呢個石屎打橫一個框框。以前嘅軍火庫啊。係啦，1937年嘅時候咯。咁你有冇份參與啊？今次我有份啊！其實呢度係易守難攻啊，所以咧就非常之適喺呢個位非常之好咯。英軍整㗎，英軍加強防禦喺深水灣18號建立軍火庫。咁你有參與？係二戰期間嘅守軍重要補給位置喺呢度。咁你嗰陣時係咩崗位啊？我嗰陣時係通風報信嗰啲鴿啊，好似嗰啲跑嚟跑去嗰啲啊。因為講你當係啦，類似啦，跟住成日跑嚟跑去咯，所以我咪成日都有戰鬥嘅準備咯。我哋係要攀過呢一幅牆咧，過去後邊咧有條。因為呢度有粉絲啊。呢一個位啊，應該呢度豎落去咯。呢度落去咯，正。我哋過咗呢個圍牆咧，繼續行咯。呢度有條明顯嘅路仔嘅，係咪落山階段咧？我哋而家應該。係啊。呢度落咧應該冇咁斜嘅，冇我哋頭先。呢個位要轉左喎，應該有個位轉左喎呢度。呢度落去係危險啊，但係轉左應該有條路。好啊。係啊，有路啊，左邊。我哋嗰度咧落到嚟，跟住咧就又見一個波板仔啦。我哋要繼續落去啊，係咪呢邊啊？應該係咯，就因為左邊個位好筆直啊，似右邊個位多。係呢個景又係超靚嘅喎。係啊，美麗。頭先一模一樣，但係都係靚。我哋而家落山階段咧，要小心一啲啊，幾斜啊，講真，同埋都。你呢一帶有啲蜜蜂咯。我哋而家落去咧都幾斜下。呢度好複雜嘅其實，但係咧，只要我哋個大方向啱就當佢係嘅。我跟你㗎啦，呢條路咧又懶懶地咯。因為咧呢度左穿右插都得嘅。係啊。都唔會蕩失得好邊咯，只要我哋一路呢個方向一路落就係角度唔對路嘅左右穿插。我哋而家落到呢個少少森林嘅位喎，少少森林，可笑可笑。阿松興話我哋就快落翻去啲住屋位喎，咁好快喎，好方便喎呢個山。好多爛屎啊個地下。我屎忽都有一笪。呢啲位咧有好多蚊嘅，所以我哋嗱嗱聲鼠落去算啦。我哋落去都頗為煩啊，因為咧好鬼濕呢度。你唔行落去就唔煩噶啦，你行呢個左手邊一路行到尾咧就可以慢慢落去。而家係爛屎狀態喎，同埋都驚佢跣喎，大佬。我哋落到去啦，耶！係啊，我哋踩住呢啲咁樣嘅嘢落嚟咯。好核突啊，好多蚊啊，同埋快啲行到位。好啊，我哋好近噶啦，其實已經出到嚟啦，勁多絲帶呢個位。
咦，個名字俾人寫咗個囧字，好得意喎，真專登嘅喎。我哋喺呢個名苑嗰度捐翻落嚟，唔係名苑啊，囧苑啊，囧月園啊。哦，佢真係咁寫，好得意啊！係個囧字，睇車啊。我哋躝翻落去就呢邊啦，係嘛？係啊。我哋行落啲呢度咧，應該係阿財爺間屋喎。呢個係財政司司長波叔官邸，係咪？大家有咩想同阿波叔講啊？喂！當大家諗緊有咩想同波叔講嘅同時，我哋嘅旅程就已經去到尾聲啦。總括嚟講，壽臣山嘅路程相當之短，幾個字嘅時間就可以上到去標高處。如果大家只係想 Q 標同埋上去個頂嘅話，其實基本上都可以沿路上落嘅，因為頂之後嘅路段其實都少許拗教，而且亦都冇景睇。如果唔想沿路上落，想去翻我落山嗰條路落翻山嘅話，亦都未嘗不可。落返嚟大路轉右就可以有車搭翻返去啦。今日係咁多先，See you。喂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，拜拜。